下次嘅話，大家6係啊。褪後啲啊，褪後啲，開6。阿膠。中波先㗎嘛，我攞波先。呢隊咩嚟？好照對鄧英琪，一間油塘，一間將軍澳。啱啱咪係呢個咯，同埋呢度咯，對住對全部係天同紫色間全部都混得咁齊，可能其他校隊。跑下一定要拍人啊嘛！如果係 keep 牌，你記唔記得講完我哋攞住個波上年初中學嘅蘇晴陽，我嘅因為咁如果我大嗌 keep 牌，我大嗌自己名先，即係嗌自己名咩啊？嚇人嗌我哋，我知嘅。個龍門都準備接嗰隻走佢，個龍門準備接。呢個加速，我要俾波遊遠。遮住人哋啊！哦，對唔住，你對唔住啊！我攞唔到啊！我記得唔到。濕啫，入到濕啫。如果 keeper 都識左右手掉波，係咪最識？但係掉嗰個西唔得，咁你直手咪冇事咯。好波啊哥！加油，攞翻個波先！過翻嚟，衰仔嗰隻嚟㗎，隔離。我係好煩啊！一嚟到就魚粉粉。你防住，唔好俾佢攞個波你啦！好似講嘢。有位啊！你唔好俾佢攞到啦！落翻嚟！喂，俾個位嚟啊！落波！
就係攞波啦！喂，幾位？唔掉嗰時啊！即係卡住嘅，好大力，彈地啦，彈地咧，彈地，彈地咧，彈地一係人腳，死球唔可以，咩球要靠死球，誒，點解嘅？我覺得係咪衰果乜嘢啫？睇唔到啦，嚇！嗰陣我回傳啦，咁係喎，呢個其實好難，唔係要用丙型，我同丙型做嗰啲，好難入嘅真係。即係係啊，應該係。晒，變速，彈地變速，我嗰班已經算係正數，係咪咁？我企中間咪得咯。穩定嘅，咁嘅。好啦，係 Jack。翻個位先啦。佢後面有踭喎，白色嘅皮鞋，見到咩？有級喺度嘅喎，階梯狀。冇發球。先生，喂，搞曬。有右腳添。呢個草絲咩草？有啊，左腳啱啱射，左右腳都有。咁我都可以射。好大力喎！點解你比斯右腳係吹空嘅？有冇見右腳射？呢個就大家利是。但係輸咗馬應該真係佢要空間試落係禁區射，而家禁區射，但係你先係跟人啊！係啊！外國人塞落殺手，哇！彈到，哇！哇！爆嘅咩？爆！點解嘅？但係摟咗佢喎。踢面摟嘅。流鼻血啦！流鼻血。佢好似嗰個咩啊？雲雲就灰係嘛？我知啊，放豬定放豬啊？放豬㗎。阿挺唔好怕嘅，其實。你仲要女友，其實都係做
你可以出界。我離開喎，佢留咗呢個喺。喂，咁你覺得我嗰個喂之前會啊？喂，喂，晒啦！好攞啱啱嗰個應該通。開始有啲。喂，踢波！哎呀，睇唔到嘢。打。睇片咯。